咦，咩餸嚟㗎？雜菌炒雞柳，睇下啲雞柳，哇，有窿邊嘅，有窿邊嘅，啊，仲要係炒得咁乾，到底點做㗎呢度？大家睇下咪知咯。希望大家鍾意啊！Hello，大家晚上好啊！又見到呢場面，梗係準備煮飯啦。哈！呢一代啊，咁啊，今日準備整兩個餸啊。咁啊，我先執起咗啲嘢先啊。嗱，咁我就唔係話想拖時間嘅，咁希望大家明白啊。咁啊，呢兩樣餸係乜嘢呢？一個呢就係矮瓜紅燒茄子炒蛋啊。咁啊〜蛋同茄子啦，喺一齊啦嚇，咁呢個我拎開佢先。呢個咧，呢一 part 就唔係準備介紹呢個啊。呢一 part 咧，我準備介紹嘅咧就係呢個係即係應該健康飲食嘅人士就好中意嘅嚇。咁係乜嘢咧？就係呢個係雜菌炒雞柳啊。咁啊，今日咧我就準備係現醃現炒現賣嚇，咁嗱首先咧一樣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嘅即係買翻嚟嘅急凍雞柳啊，咁啊急凍雞扒啊，咁我要一塊就夠噶啦，咁啊唔需要好多嘅啫。咁啊另外咧嗱，咁啊呢個係雞髀菇啦，另外咧呢一個叫做我突然間唔記得咗叫做乜嘢名啊，叫做箭竹菇啊定係黑竹菇啊，我唔記得咗嚇，反正就係菇啦。咁咧就呢兩樣。咁如果大家唔中意咧，其實係珍珠菇都得嘅。不過咧呢一隻菇咧，我覺得就會相對地有咬口啲啊，咁所以我就買咗呢個啦嚇。咁然之後咧，我而家第一時間咧，我先係攞去浸先嗱。咁啊，大家見到一樣啦，我有盤係白色嘅水係咩嚟㗎？米水嚟嘅啊。咁呢個米水咧，就可以愛嚟消毒嘅，浸呢啲菇類就最啱噶啦啊！因為啲菇類咧表面好容易即係會黐到啲唔乾淨嘅嘢嘅嚇。咁啊，除咗呢啲之外咧，咁啊有乜嘢咧？咁啊一兩棵或者兩三棵嘅糖芹或者係叫做地中海野芹啊。咁點解要特別提呢樣嘢咧？雖然咧我哋叫佢做糖芹，但係實際上咧，呢啲係來佬貨嚟嘅，就大概喺秦朝嘅時候咧，就由地中海咧就傳入中國嚇。咁咧呢啲糖芹咧喺鬼佬地方都有得賣嘅，外國都有得賣。喺歐洲咧就叫做係地中海野芹啊，亦都同時間係一啲係提鮮提香嘅，即係呢個佐料之一。嗱，咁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先將呢個雞扒我已經係自然解凍㗎啦，咁我擺喺急凍擺喺冰鮮格，即係買咗翻嚟啦，擺喺冰鮮格擺咗喺大半日㗎啦，咁所以咧呢個係可以自然解凍就 OK 嘅嚇。咁啊大家見到香港人嘅地方係咪好淺窄啊？呢邊就浸緊呢邊就浸緊鮮菇鮮菌啊，呢邊咧就攞隻西嚟沖洗嗰隻雞扒，係咁㗎啦。咁所以咧即係我希望大家能夠明白理解即係香港人嘅生活嘅地方就係咁嘅一回事啊。好啦，咁我係咪咁樣沖一沖佢，沖洗咗佢咧，咁就可以令到佢咧加速乾淨啦。同埋咧，我唔一定要浸水嘅，咁我講過好多次啦，咁我唔再重複啦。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攞啲紙印一印佢先啦，因為咧有水就唔好切啦咁同埋就即係整到啲水周圍都係就唔係咁乾淨啦。OK， 咁啊印咗佢先咁啊呢個洗完之後咧，陣間攞嚟咧就係通常咧我就好中意反轉個西嚟咁冚住嗰啲蔬菜嘅，因為點解咧？應該大家喺鏡頭面前見過好多次咁做噶啦。點解我要咁做咧？因為有陣時候咧，有啲蔬菜咧係好輕身噶嘛，咁佢塗喺面咧就好容易跌咗落去啲個瓷盤嗰度嘅污糟水啦。咁同埋咧，我咁樣咧有個重量擲住佢咧，變咗咧，譬如啲菇類呢啲咁輕身會浮起身嘅咧，就會浸
浸到佢落個水入邊咧，咁就更加令到佢咧係會更加係乾淨啦。OK， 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要攞隻兜。咁啊，大家唔好介意啊！地方淺窄，但係啲嘢擺到周圍都係，即係中意整嘢食嘅人咧就冇辦法嘅呢啲嘢。好嗱，咁咧雞柳咧就好簡單嘅，咁啊同起雞排一樣啦。嗱，咁呢啲咪好厚嘅嚇，好厚身嘅，咁咧我哋咧稍為片開佢，咁咧呢啲雞柳咧就會好薄噶啦，可以。嗱，咁啊切開佢啦。咁如果雞排就唔需要切斷佢啊，但係雞柳咧，我等陣間我嚟切絲嘅，所以咧我就切斷佢。嗱，咁呢度一樣啦，咁樣就可以令到咧啲雞柳咧就可以係比較均一啲。OK， 嗱，咁啊好多人咧就唔中意食雞皮啊。咁就可以搣走啲雞皮，但係咧就呢度會少咗好多嘅，咁大家咧就可以係即係搣走佢啦，咁啊買多一塊翻嚟啦。OK， 嗱，咁我啲雞皮我都照用翻嘅。咁咧我哋切嘅時候咧，啲雞柳咧係向住咩紋切咧？因為雞咧就相對地咧就冇咁韌口嘅，咁所以咧你直紋橫紋切都冇乜所謂啊。咁咧，通常我就會直紋切嘅，因為點解咧？咁樣咧可以保持到咧嗰個雞柳最後尾炒出嚟嘅完整性啊！咁如果橫紋咧，你切得太過細嚿嘅話咧，嗰啲雞柳就會散開嘅。嗱，咁啊呢啲掂到啲蔬菜啊，嗰啲，你佢唔理佢污漬又好咩都好啦，反正冇害嘅，但係都。大家都要整走佢啦 ，OK， 好啦，嗱，咁咧，我呢一次咧就真係個菜就多過下肉啦，嗱，大家睇到我係好簡單嘅，咁嗱雞柳咧本身咧就唔需要切得佢太幼啊，即係唔同話肉絲或者係你想整雞絲，不過整雞絲啊另一件事啦 ，OK。嗱，咁大家見到嘅，我係把刀七橫掂八咁樣去就啊嗰個雞扒嗰個形狀啊，咁就會切得好啲。好啦，嗱咁啊切完啦喎，嗱咁啊即刻第一時間刮走個砧板啦，刮走砧板表面嗰啲漬啦，呢個係好習慣嚟嘅 ，OK。咁就可以令到咧，陣間我哋即係做完嘢之後咧，去清潔個砧板咧，佢都會乾淨啲同埋簡單啲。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做第二樣嘢咯喎。咁咧就係切啲薑絲啊，醃雞柳。嗱，咁通常咧中式嘅醃薑絲係唔係醃薑絲啊？即係中式嘅醃雞柳咧，我哋通常會加啲薑絲落去嘅，或者加啲薑片落去嘅。OK，咁啊，大家都應該可以諗得到咧。咁我呢個雞柳咧，炒雞柳就非常之中式啦。咁但係我亦都知道咧，喺餐廳咧，尤其是係茶餐廳咧，佢哋就唔會按照呢個方法去醃嘅。咁我呢個咧就非常之家廚嘅一個方法啦。OK， 嗱好啦，切咗薑絲落去。咁呢度咧應該就8兩都唔到嘅嚇。咁啊，所以咧，我求其咧就放少少鹽就得噶啦。咁啊，三分一茶匙嘅鹽啦。咁啊，一樣啦，雞粉啊，唔係糖咧，可以落多少少咧，就落1羹嘅糖啦。咁啊，鹽糖咯喎，跟住味咯喎，雞粉咧始終都係要落少少嘅。咁當然嗱，呢個步驟咧，如果大家唔中意，可以唔落，唔好爭拗啊，個人口味。好啦。跟住然之後咧，落少少蠔油啦，半茶匙得噶啦。跟住然之後咧，生抽啦，都係半茶匙到啦。跟住然之後落少少嘅胡椒啦。
少少嘅胡椒啦，跟住落少少嘅酒啦。好，嗱，咁就係咁多啦。跟住然之後落呢個生粉啦。咁啊落多落少，隨大家啊，半茶匙到開始起計。咁啊大家見到咧，我呢度唔止噶啦，唔止半茶匙，有1茶匙有多噶啦。咁呢個咧就係我自己係中意嘅，之前我都講過嘅，我中意醃嘢咧放多少少粉落去。好啦，嗱跟住然之後落齊咯喎。嗱咁本身我先頭咪索乾咗啲水嘅，咁基本上係冇乜水啊。咁呢個時候咧我就放少少，約略10ml到啦，10ml至到20ml到啦，輕輕就得噶啦。咁咧就要將呢個雞柳sorry 啊，落漏咗樣嘢，梳打粉，因為我係即係呢個咧就可以令到咧嗰啲肉咧就快啲吸水，可以令到佢咧吸多啲水咧就會更加係淋滑嘅。咁呢度咧嗱，因為咧佢得嗰8兩都唔到，我當佢係250克度啦。咁啊250克度嘅話咧，咁啊除翻開佢咧，大概係一克多啲啦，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呢度再減半，輕輕少少，酌量得噶啦，唔好多啊嚇。跟住然之後，咁啊大家嗱呢啲咧就好多人咧就嫌我煩啊，覺得呢個過程係唔應該俾人睇嘅。但係咧，我講過好多次，醃肉嘅開始你醃得靚咧，就係你成功咗一半噶啦，即係講緊要肉同埋菜一齊炒啊。咁所以咧，我係好着重呢個過程嘅。而呢個過程裏邊咧，好多魔鬼細節啦。最緊要我俾到大家睇嘅係乜嘢咧？就係呢個係佢個 texture 嘅變化啊。咁啊，大家見到我加咗水落去係咪？但係咧，我好快咧就會將佢咧就係撈到冇晒水。咁而由冇水變到由有水變到冇水咧，呢個 texture 嘅變化我就最想俾大家睇㗎啦。even 係我唔講嘢啊，大家都要睇住啊嚇！我只不過加個説明落去咧，加個旁白落去咧，就變咗就俾大家更加清楚，即係引導大家去觀察呢個 texture 嘅變化，呢個肉喺有水撈到佢冇水之間，到底佢有乜嘢嘅變化咁解嘅啫。嗱咁啊，大家見到嘅，我係咪越撈佢就越食住啲水啊？係咪啊？嗱，先頭我都有加水㗎，係咪？咁而家咧就冇啦，但係都仲未夠嘅喎，要撈到佢起晒膠為止啊！嗱，因為而家咧個量咁少，所以我就唔用手去撈啦。咁咧，同埋因為佢係雞絲啊嘛，咁所以我就攞雙筷子同心圓咁撩。但係記住喎，唔好成日反方向喎，即係你一個方向你逆時針嘅，你就一次過逆時針到底。如果你係順時針嘅，你就好似我咁樣就順時針到底，就千祈唔好撈到半路中途咧就反翻轉嚟撈，咁樣咧佢就唔夠吸水嘅。嗱，我解釋大家個原理，其實呢個咧好多嘅即係餐廳嘅醃肉機啊，都係咁嘅原理。點解要順時針即係同一個方向或者係逆時針同一個方向去撈咧？因為撈嘅過程裏邊咧就產生呢個摩擦力，產生摩擦力咧就會產生熱量，而呢個熱量咧係會令到咧嗰啲醃料啊，包括埋鹽糖味同埋食粉啦同埋水分咧就會產生一個化學嘅作用，咁就可以令到咧嗰啲肉咧，因為嗰個熱量嘅提升咧，同埋有個運動咧咁所以咧嗱，而家我撈到手攰啊，所以我要反手嚟撈啊，咁咧就可以達至到咧佢就吸盡最大嘅即係效用啊，就去吸收嗰啲醃料啦。OK， 個原理就係咁嘅，所以咧大家如果有機會去專業廚房睇到佢哋嘅撈肉機咧，佢哋嘅撈肉機其實就係我隻手就變成係一個即係一個會旋轉嘅摩打啦，跟住然之後啦下邊咧有一碌棍啦，跟住有個好似勾嘅物體啦，即係佢呢度咧下邊咧就唔係直嘅，咁啊大概90度角咁樣一個勾仔咁樣咁咧打橫嘅，咁咧就可以令到咧嗰啲肉類咧就撈得好靚噶啦。嗱，
我喺同大家講嘢嘅時候，大家要留意下。如果唔明白嘅話咧，翻睇多2次嚇。喺我同大家講嘢嘅時候，我係咪不斷撈啊？嗱，而家咧佢開始起膠咧，就撈到咧，唔單止係啲水咧係吸晒，仲有咧，因為佢起膠咧，嗰啲粉就會起到個保護作用啊，就唔會產生倒流啦。OK，嗱咁啊，俾大家睇下，同我先頭撥開嘅，都嗰啲水都仲會流嘅。而家咧，因為嗰啲漿咧，同埋佢吸晒啲水咧，所以嗱，炒雞柳咧。炒雞絲咧就係要撈到咁乾㗎啦，記住啊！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落少少油啦。咁呢個時候咧，呢個步驟叫做封油咯。OK，咁啊一樣啦，撈到佢咁上下，嗰啲油咧，每一塊雞絲咧都已經係即係都掂過為止，咁就 OK 啦。嗱，大家睇下，我再撥啲嗱，大家睇唔睇到啊？我而家係超過70度角㗎，除咗啲雞會跣落嚟之外，係一滴水都唔會倒流翻出嚟。咁樣嘅撈嘅雞柳咧，先至係 perfect 啊 ！OK， 好啦，嗱咁啊撈完雞柳咯喎，咁就其他嗰啲咩切菇啊嗰啲唔使講啦啩。嗱咁咧，我略略講一講啦。嗱呢啲菇咧，我就原條由得佢嚇。咁呢啲咧就切片啦，雞髀菇咁啊，大家知啦嚇。OK， 好冇？咁啊下一 shot 就開始喐手炒嘢咯喎，好快嘅啫呢個餸。好啦，嗱咁咧就先頭就睇到點樣撈嗰啲雞柳啦。咁而家咧我就燒緊鑊啊嚇，咁啊用大火燒鑊啦，一樣係背口訣啊。咁我先頭咧已經係炒完第2樣餸噶啦，咁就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好啦，嗱呢個時候做乜嘢咧？就先同呢個係雞柳咧就走油啊！咁嗱，俾大家睇下，我呢個雞柳嗱，睇唔睇到？撈到佢咁乾身咧，就係我哋炒肉咧係成功嘅一半啦嚇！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就好多煙咯喎，即係夠溫度咯喎。咁呢個時候咧，我就同唔係煎雞柳啊，係同雞柳走油，所以我就完全係唔需要去，即係完全唔需要去閂細個火啊，依然係大火。OK，嗱跟住然之後咧，唔好喐佢個底嗰啲，唔好喐佢，將個面夾起身嗰啲咧，嗰啲雞柳咧，我哋咧就撥去側邊。嗱咁啲雞柳咧就可以好靚噶啦。OK。咁啊，跟住然之後雜側少少鑊啦，等嗰啲油咧就走勻所有雞柳嘅地方啊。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家廚走油嘅技巧嚟嘅。咁如果係專業廚房嘅話，咁佢仲有專用油爐，又夠油嘅話，咁啊另一件事啦，直接掟落去滾油，掟落去一拎起身10零秒鐘拎起身，咁就走完油啦。OK， 但係我哋家廚咧就要有啲方法嘅。嗱咁樣煎完啲雞柳咧，就有表面咧就有啲燒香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就反轉佢啦。嗱，大家睇唔睇到？表面咧有啲焦香啊，咁咧就一定好食嘅。嗱，咁咧，我哋呢個走油法咧，其實家廚嚟講咧，係比專業廚房優勝嘅，知唔知點解啊？因為咧，佢係真係掂過明火嗱，有呢啲，我俾大家睇下呢啲，睇唔睇到啊？我隻夾指住嗰啲位，係真係窿邊嘅喎。OK， 真係有焦嘅喎。但係如果咧係走油嘅話咧，佢又唔夠香口，點解咧？佢好快令到啲雞肉熟，佢就做唔到呢種窿邊嘅。咁所以大家唔好成日因為家廚咧就覺得自己做即係打唔過呢個專業廚房，唔係咁樣嘅。OK， 咁當然呢個咁嘅做法就需要時間啦。咁我唔係話佢怪責專業廚房，因為佢有佢嘅經濟上嘅考慮、時間上、製作流程上邊嘅考慮，所以咧佢就冇辦法做到咧。嗱呢個時候咧，差唔多全部都燶晒㗎啦。咁呢個時候咧，最後尾咧就係要令到咧嗰啲雞柳咧就全熟啊，或者至低限度接近全熟啊嚇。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撥開佢啦。
撥下佢，等佢唔好咁快燶，同埋咧係均勻咁受熱咧，就令到嗰啲雞柳咧就熟啊嚇。好嗱，咁啊差唔多得啦。好，閂細個火先。咁啊，閂細個火咧係要保持佢嗰個溫度啊嚇。嗱，咁點解咧？我係先同啲雞柳走咗油先，大家知唔知啊？估唔估到啊？嚇？大家估唔估到啊？點解要咁做先啊？唔係炒嘢先啊？因為咧，我要利用翻呢個走完油嘅油，嗱呢個多餘嘅油分啦，我稍微燒一燒佢先啊。嗱，點？我用佢個多餘嘅油分，我嚟做咩啊？梗係同嗰啲菇飛水啦。嗱，咁我而家咧稍微燒一燒佢，等嗰啲油嘅水分咧滴翻曬出嚟。嗱，而家聽到好大聲㗎，我唔知道咪咧有冇收到啊？咁跟住之後咧，嗱而家好差唔多啦。跟住之後咧，我哋就攞翻裝油嘅器皿倒翻起曬佢。咁個鑊底咪仲有啲油啊？係啊，呢個時候做乜嘢啊？我哋加水，就準備咧，就係同嗰啲菇咧就走飛水。嗱，咁樣嘅程序有兩個好處。第一，我唔使再加油；第二咧，就係乜嘢咧？梗係唔使洗鑊啦，洗鑊方便啲啦，因為嗰啲窿邊啊、焦邊啊嗰啲可以煮咗之後佢就溶曬或者係淋曬，咁我哋咪可以慳翻啲功夫咯。大家話係咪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先上味啊，鹽啦、糖啦、雞粉啦。嗱呢個時候咧，就落多啲雞粉都唔怕。咦，Leo，你咪話平時雞粉唔好落咁多嘅咩？點解呢次落咁多咧？嗱，菇類咧、菌類咧，佢有個特性咧，就有啲臭咩啊？腐味道嘅，因為佢大家知唔知呢啲草菇啊？呢菇類、菌類點樣種出嚟㗎？就係先係利用一啲腐枝、腐葉、腐草，先係製造咗佢嗰啲真菌先。跟住然之後，先至將嗰啲草菇種啊、草菇籽啊、蘑菇籽啊諸如此類咧，就滲落嗰啲包住，整到一嚿嚿或者大嚿。如果係嗰啲木嘅話，就成片啦；如果係草嘅話咧，就包到佢一嚿嚿方形，或者係攞嘢扼實佢啦。咁樣嗰啲菇類咧，先至會識生長出嚟嘅。咁大家話係咪嗰啲菇類成日咧？有啲人唔中意食菇，點解咧？因為佢天生就有啲腐葉嘅味道，有啲腐木嘅味道。咁所以咧，我呢一次落多啲雞粉，嗱鹽糖味大家都知道我點解啦，係可以令到啲菜係青綠啦，同埋預先上味啊嘛。呢一次我落多啲雞粉嘅原因就係因為要除佢嗰啲腐臭味，得唔得？嗰啲腐木味，好多人唔中意食菌類，唔中意食菇咧，就係因為嗰種腐木、腐葉嘅味道，咁所以呢一次為咗要減輕佢嘅味道咧，我咧就落多啲雞粉，咁同埋咧係可以落酒嘅。不過今晚咧，我發覺已經原來用曬啊啲酒，我留翻少少，等陣間落嚟炒嗰陣時先落。咁呢個時候我就唔落啦。OK，得唔得？記住啊，雞粉原來有咁多用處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上鑊啦，唔阻大家時間啊。咁咧，等陣間滾咗之後，我落去飛水，我再同大家分享啊！好啦，嗱，而家咧就水滾咯喎，咁咧我哋就開始落菇啦。咦？喂，點解啲水會變白色嘅？因為咧，我有冇記唔記得我講過嗰樣嘢啊？呢個叫做乳化現象，係動物油脂經過高溫處理再撞水煮出嚟咧，就必然有呢個效果嘅。無論豬雞牛還是海鮮都係一樣，魚都係一樣啊！所以咧，即係唔關冷水熱水事。咁嗱，先頭我放冷水，咪一樣有白色出嚟。只有足夠多嘅動物油脂，佢就可以更加白噶啦。OK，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咧就要嗱菇類咧，我哋咧就要係烚得佢，即係飛水咧就要透啲嘅。咁所以呢個時候我再俾翻個鑊蓋佢，等佢做咩咧？快啲大滾，一大滾之後滾一陣就
我哋就開始可以可以開始炒噶啦。OK， 咁啊等陣間唔阻大家時間啦，等陣間我撈起嘅時候開始炒，我再同大家分享啊。好啦，嗱咁啊過咗一陣咧，嗱而家開始咧就大滾啦，咁所以咧我哋再滾多一陣咧，呢啲菇咧就可以拎起身噶啦。記住啊，菇咧一定要大滾啊，菜咧就唔可以大滾啊，呢個係好大嘅分別嚟嘅，最主要嘅分別 ，OK。嗱咁啊大滾啦，咁啊我再搞一搞佢，再滾多一陣啦。好嗱，喺呢個時候咧，我由得佢滾一陣啦。咁啊介紹下呢材料先，有呢個糖芹啦，咁啊有葱到啦。咁大家都知道好中意食葱，所以放多啲啦。如果大家覺得冇咁嘅需要咧，咁啊梗係放少啲啦。嗱咁啊有咩咧？呢個佐料啊，有薑末啦。蒜蓉啦，少少辣椒啦 ，OK， 呢3樣嘢。好，嗱咁啊而家得啦喎，咁呢個時候咧我就要撈起佢啦。嗱咁啊其實咧炒雜滾咧都幾健康下㗎，講真。而且咧處理得好嘅話，亦都非常之惹味啦。嗱咁啊呢個時候咧，盡量咧就拍乾啲水啊。嗱咁啊呢度其實個份量好少嘅啫，咁啊配呢個即係雞柳咧就非常之登對啊一個份量。嗱咁我而家咧我就洗鑊啊，咁啊唔俾大家睇啦。咁啊洗鑊，咁啊因為先頭咧我係攞佢嚟烚嘢啦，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洗鑊只需要係普通嘅竹刷，刷乾淨個表面就 OK 啦。嗱咁啊好乾淨啦，係咪？跟住而家開火，一樣啦，大火燒鑊啊！記住啊，呢個口訣永遠都唔會變嘅。咁啊，攞啲廚紙抹翻乾佢咧，就等佢即係更加快去咩啦，更加快去熱啦。咁啊調味咧，呢個亦都好簡單嘅啫，鹽糖味、生抽冇啦，加啲酒就係咁簡單啦。OK。嗱，咁啊，俾大家睇下，咁啊2 pat 到底有幾多嘢咧？嗱，2 pat 嘅即係2包嘅粉類，同呢個差唔多達到係1比1嘅比例嘅。咁啊，繼續等佢燒鑊啊！嗱，咁啊〜呢個係俾我老婆訓練到，即係成日一路做嘢就一路抹嘢。咁我相信大家作為家庭主夫或者家庭主婦都好有共鳴㗎啦。因為咧，我哋喺炒嘢嘅期間咧，如果咧我哋係唔係一直咁去即係去做清潔嘅話咧，炒完嘢就好似個核戰場咁嘅。嗱咁啊少少得㗎啦，大概1茶匙半到啦嘅油份啦。咁啊落呢個油咧，主要就係等嗰啲佐料咧就炒得起啊！嗱，而家咧咁啊再起煙啦喎，落完油，咁咧就啷勻啲油啦，跟然之後先落薑末啦，落去爆一爆啦。嗱，點解要落薑末咧？呢個係有效咧喺咩嚟講咧？即係喺炒菇嚟講咧，就有效，又係另一個去除呢個負味嘅方法啦嚇。好，跟然之後蒜蓉啦，辣椒啦，放曬落去啦。好啦，嗱，跟然之後雞柳同埋呢個係菇咧，就一齊放落去。哇，好香啊！呢個時候梗係讚酒咯喎。最後嗰滴酒俾埋你啦。嗱，本身咧，雞肉咧佢會出味，又有少少鹹嘅，咁所以咧大家調味嘅時候要小心啊，唔好過重手啊！如果唔係嘅咧，就會係好容易咧
嗱，呢個時候即係調味嘅時候咧，就唔好過重手，如果咪好容易咧就鹹噶啦。啊，咁啊，而家將啲糖緊掟晒落去啦。啊，好香喎！好香嘅雞味，好香嘅菇味，加呢個蒜蓉辣椒嘅味道。好啦，嗱，呢個時候加埋糖緊就有糖緊嘅香味，炒到糖緊出香味，咁我哋就開始調味啦。嗱，大概啦，落半羹鹽到啦，嚇，唔好落太多啊！如果唔係咧會鹹嘅，因為本身啲雞係會出味啊嚇。跟住然之後咧，糖啦，咁啊大概1羹到啦，即係通常我落糖咧都係比鹽咧多1倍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咧炒勻咯喎，得噶咯喎，差唔多得噶咯喎。跟住然之後咧就將所有嘅葱頭掟晒落去。大家有冇發覺我冇落雞粉啊？係啊，呢個時候唔使落雞粉，因為點解咧？之後落咗好多雞粉㗎啦，係咪啊？再加上，喂，啲雞肉都有雞粉㗎嘛，都有雞味㗎嘛，所以呢個時候我哋唔需要再落雞粉㗎啦，夠鮮㗎啦。好，嗱呢個最後一個階段啦，最後一個動作乜嘢啊？睇慣我嘅人都知啦，梗係耐少少生抽落去，畫龍點睛啦！哇嚇，嗰啲香味出晒嚟啦，熄得火搞掂。誒，隻碟唔夠裝添，雖然話少嘢，但係都好似好多嘢。嗱，咁咧一個香噴噴好餸飯嘅雜菌炒雞柳，咁就完成啦！大家睇下我隻鑊乾唔乾淨啊？有冇多餘嘅油份出嚟啊？大家明唔明白我成日用嗰個即係強調嘅用油之道啊？即係你每一個唔同嘅菜式咧，係會有唔同嘅即係唔同嘅呢個係用油嘅份量嘅，唔可以一刀切話少油少鹽，所以咧就要少油，咁係唔啱嘅。你永遠炒唔出咧好野味嘅嚇，呢個係野味嘅呢個係菜式出嚟嘅 ，OK 得唔得？嗱，咁我呢個放少少葱花，我只不過係點住下嘅啫。嗱，跟住落嚟咧，我就總結一下，好簡單咁總結一下。嗱，咁咧，大家睇住個賣相有冇食肉啊？嚇？哦，呢啲叫做火箭菇啊，好似叫做，因為佢而家似火箭。有冇食過啊？嗱，我而家聞到咧流晒口水，呢個係絕對好餸飯嘅一個小菜嚟嘅 ，OK。咁咧就要處理嘅時候咧，大家要記住重中之重係乜嘢啊？大凡咧蔬菜溝肉類去炒咧，記住嚇，無論係點都好，醃肉咧你醃得好嘅話，無論你係蒸還是炒還是係炸還是係燜，你醃得好嘅話咧，就已經係成功嘅一半啦。尤其是係蒸同炒啊！咁我所以咧每一條片咧，我醃肉嘅過程咧係特別詳細，同埋特別用多啲時間，因為咧我想俾大家睇下，到底由開始落調味料之前嘅肉嘅 texture， 到我撈到中間嘅 texture， 到我話已經撈好咗啦，個 texture 係點樣，同埋中間個效果變化係點樣。所以咧，大家真係唔好介意我前期撈肉要花咁多時間。即係我嘅諗法就係，喂，如果我講到不清不楚，大家只要哪怕有一個佢係做唔翻我而家做到嘅效果嘅，咁咧其實我就失敗嘅。大家話係咪？咁所以咧，我就假設咧，每一次拍片嘅時候咧，都會有新觀眾啊，佢都唔知道我到底嘅諗法係點樣，我做法係點樣，所以咧。
我每條片我都當大家係新嘅觀眾一樣去交代。咁啊當然老咗嘅觀眾，即係睇慣我嘅觀眾就知道我想做乜啦。咁啊前邊知道係咩效果啦，知道要做到點先為之叫好啦。咁當然呢部分可以 skip 咗佢啦。大家話係咪？咁所以咧，我希望大家明白咧，就係話盡量啦，俾翻個選擇權俾人哋啦。你識啫，唔代表人哋唔識噶嘛，人哋會識噶嘛。大家話係咪？好啦，咁啊撈好肉之後咧，咁嗱所有嘅蔬菜飛水我都強調一樣嘢，就話喂要爽口啊，要翠綠啊。所以咧，喂佢一轉色咧，好多菜咧我都要求大家係即刻熄火，即刻撈起，係咪？但係唯獨是菇就唔係咁啦，菇咧一定要滾。嗱，大家先頭睇到啦，我飛水嘅時候，嗰啲菇係咪滾咗之後，我都仲係咁攪下佢，攪咗一陣，大概20-30秒到啦。跟住然之後，我先至拎起佢，因為點解咧？菇我哋一定要喺飛水嘅過程當中令到佢全熟，因為其實菇咧本身咧係帶少少毒性嘅。菇無論佢可唔可以俾人類食用都好，佢都係帶少少毒性嘅。所以咧喺呢個時候，我哋稍為烚熟佢咧。烚熟少少佢咧，係有助佢釋放嗰啲毒素咧，就我哋炒嘅時候咧，就冇咁容易吸取到啲毒素。OK， 得唔得？咁咧，同埋咧，平時我鹽糖未落去預先校味咧，我就求其落啲雞粉就算噶啦。但係反而菇咧，我就要落好多雞粉。點解咧？原來雞粉咧係可以有除腐臭嘅功用嘅。咁本身咧，啲菇咧。啲菌類咧，全部都係用一啲腐葉啊、腐木啊、腐爛嘅植物啦、去養出嚟嘅，去種出嚟嘅。咁所以咧，佢本身就自帶一種好強烈嘅腐木嘅味道，或者係腐土嘅味道。咁所以我哋為咗要清除呢個味道，就有兩個方法，一係咧就落酒，一係咧就落雞粉。咁雞粉係幾時落咧？雞粉就係佢飛水嘅時候落再加上我整到佢咁熟咧，咁變咗咧就盡大可能啦，就將佢嗰啲毒素除去啦，將佢啲腐臭味除去啦。再加上我炒到最後，我再加酒，咁咧基本上呢嘢菇咧，你大家係好難食出咧就係嗰種腐臭味嘅，只有嘅係剩翻咩啊？菇嗰種獨特嘅香味同埋好野味嘅感覺。OK， 大家得唔得？咁啊希望大家知道咗呢個程序之後，知道咗點解之後，咁啊下次識點做咯喎。好啦，要合成炒嘅時候，記住背口訣。第一背口訣，第二咧就係要快手快腳。咁我其實咧，我先頭咧都算係大概都慢咗30秒噶啦。咁啊最好咧就快手少少，因為點解啊？除咗係芹菜係生嘅之外，其他嘅嘢全部都係熟嘅。最緊要係炒嘅時候咧，係可以係令到佢盡快咧就出味，同埋咧軟熟，同埋咧混和。呢個咧就係快炒嘅功效啦。咁同埋大家睇到我隻鑊係咪好乾淨啊？好少油嘅。大家要記住啊，用油每一種菜式都唔一樣嘅。嗱，我而家可以雜側隻碟俾大家睇下，遮住啊！睇唔睇到？我而家已經去到50度角啦。除咗啲汁之外，有冇油啊？冇。明唔明白？大家 OK 用油之道，健康飲食冇相衝㗎。大家要記住咧，就係一定係因地制宜，唔同嘅食材佢需要唔同嘅油量、油嘅份量。OK， 記住啊！好啦，咁啊唔使講啦，我流緊口水啦，去食飯啦，拜拜。多謝大家收看啊，咁耐心，拜拜。